黃日達嘅萬次嘅開幕典禮咧就會馬上開始啦。咁我係今日大會嘅大會嘅專業團先。咁首先咧，多謝大家同埋歡迎大家嚟到東辦事處嘅開幕典禮。好啦，快啲！好，俾掌聲，俾掌聲。咁而所有來賓咧都已經到場啦。咁啲無謂人咧，我哋而家唔好理佢住先，因為咧而家年輕嘅馬上開始。因為我哋首先咧就會請七六二同埋日春咧為我哋獻唱《城邦會戰勝歸來》，我哋大家俾啲掌聲佢哋。好，有請七六二同埋日春。係呢度，俾咪你，有啲咪，俾你上嚟啊嘛。好啊，喂，七叔上嚟啊。哦，七叔上嚟，有啲大家好。大家好啲獎。我準備好未？大家識唱嘅朋友要一齊唱。係。開始喎。收皮啦！天有光，雨來不早幫我交惡，風有聲，太上老推叫我作樂。為到我歌到這聲講説聲道，誰在人為我滿到全家網絡？難以可解的配方，誰讓亞洲變共和？白鴿左家紛紛告狀，你低在同樣尋代理，為要中產地地幹，連眾爭我出山又講，光陽打出眾熱狗開拓血路，浩浩風知我所想算我難過，無奈了客路地情不太多多，明定我誓讚足吻照發交錯，踏破關中出四方，華夏已遭這共亡，無法矯枉的鬼角落。我教育文明倫理，從港間再無亂過，忘掉地獄的火有多多。一齊嚟啊！城邦會戰勝歸來，城邦會戰勝歸來，重讚自治神聖威四海。用於眼才共造的區，香港會勇武起來，高普世無不處世代。投資氣質一朝來，城邦派正氣開來，無法斷言又有這變化。第三啲我從全為愛，即使戰鬥結盤外，我幸運與天地同在。耀公民嘅首領黃洋達，你兄弟睇下，黎明都係類近咁嘅架勢啫，係咪？咁就今日咧就好感謝各位嚟到小弟嘅九龍東嘅辦事處開張。咁就今日咧嗱，首先要介紹下先，今日咧就有好多嘉賓嚟咗，係好感激嘅咁樣。咁就係首先就有我哋嘅同鄉會嘅會長啦，蔡中章理事長，感謝。咁就仲有我哋曾經喺呢個拳賽合作過嘅聲哥，感謝晒。聲哥係既可以話係拳壇嘅代表，亦都可以話係亞視嘅代表。咁我哋大家都好期待聲哥嘅節目
喺未來嘅其他嘅平台或者係重振雄風亞視上面再見到 Sam 哥踩場。咁當然啦，就唔少得啦，即係我哋推動呢個公投制憲運動嘅我哋嘅教主黃毓民啦，我哋國師陳雲啦。位嘅鄭松泰啊，係啊，咁啊最近幫助小店擊退孤詞嘅阿鄭錦滿啦，啲水一定會溝嘅呢啲係，咁係嗱，咁啊仲有好多嘉賓朋友，譬如係最近同高高 van 嗌交嘅歌舞 van 創辦人啦，咁係大家多多支持歌舞 van 啦。咁啊，仲有係我嘅泰拳嘅師傅啊，鄭師傅啊，大家叫個代表啊，仲有 Transboxing 嘅榮哥喺邊啊？榮哥喺邊啊 ？Transboxing 嘅榮哥，榮哥唔見咗啊！榮哥可能喺度裝緊沙包各樣嘢。咁就係仲有齋主啦，齋主喺度啦，記得網上面寫啲長文去鞭撻我哋啦。咁啊，仲有係仲有亞明啦，亞明喺度啦咁樣。咁啊，仲有好多啊，宗教界嘅代表啦，林國根牧師啊，牧師係咩？牧師係咩啊？牧師掛住喺度睇報告，牧師嗰個係讀花生。牧師唔好食太多花生啦，係嘛？即係我都即係關心好多唔同種類嘅弟兄。咁啊，仲有係烤天多，今日都嚟咗係嘛？烤天多，你想識烤天多？烤天多好怕曬，今日都嚟咗。仲有好多朋友啊咁樣，咁係特別留翻壓軸講咧，就係沈旭輝教授啦，就係沈旭輝教授喺離開香港之前都特登嚟咗離開書位。好明顯係有個薪火相傳嘅意味喺度，係咪？香港交俾我哋啊！咁係因為特登留翻最後講咧，就係咧想講咧，即係咧係譬如沈旭輝嗱，即係唔係抽你水，沈教授唔係抽你水，真係唔係抽你水。咁啊，因為沈教授都發表咗咁多文章咧，就係關於香港嗰個變遷。咁樣咧就係講到香港，因為近年嗰個政治氣氛嘅問題咧，就係好多派系咧，大家就變咗好企喺一個好矛盾、好激烈嘅一個好撕裂嘅一個位置咁樣啦嚇。我有少少可能即係簡化咗你嘅講法啦咁樣。咁但係我想借呢個機會講一講咧，就係咧，我黃洋達咧一定係咧能夠統合最多方面嘅代表人物。你睇下今日係咪有拳壇嘅代表係啊，再介紹漏咗啲，仲有漫畫界嘅代表牛佬林宇國係嘛？有激進派嘅代表，有溫和派嘅代表，連土共都嚟和我開張，係嘛？連土共都喺埋度，係嘛？即係大家未必，即係我想講一樣嘢就係今日辦事處開張，我哋都讓咗講一講我哋從事呢個社會運動或者係好多推動好多運動嘅綱領。毓民啦，我個老師啦，教主成日都係講就係。彈開風氣不為師咁樣，咁我冇資格講啦，係咪先？即係我即係去到呢個本身你都要有師傅嘅架勢，你先可以謙稱自己不為師啦。但係我想講就係，雖然我哋好多嘅理念、好多嘅對香港嘅睇法，未必所有人都盡相同，但係我哋一路以嚟做緊嘅嘢，起碼我哋未必係用過去嘅方式去統合大家、整合大家嘅意見。但係，當我哋動之其出嚟，無論各方派系嘅人、各方意見嘅人，佢無論係想支持我哋或者批評我哋，難免你都要聚合喺呢度。你哋就係冇辦法離開我，你哋就係冇辦法要跟住我支旗走。呢個就係你嘅官民，全民制憲。香港建國，全民制憲，香港建國，全民制憲，香港建國。起勢嘢梗係要做少少啦，咁但係今日最主要就係喜慶嘅 ，OK。咁啊，再一次感謝大家嚟到呢個小弟嘅辦事處嘅開幕咁樣，嗌口號你係靜晒，你唔係嚟搞事㗎，做好自己嘅崗位好唔好？好啦，咁就你招呼佢啦，黃生。好，咁就
同埋國師，我哋做一個簡略嘅發言。然之後咧，跟住咧，我哋就會係做一個拜神嘅儀式，然之後做個展台儀式。麻煩嘉賓咧就稍為留一留步，咁就係放心啲，好安全嘅咁樣。咁我哋咧就做係一個展台儀式，跟住就舞先咁就。咁我哋就接落嚟嘅時間咧，就不如就交俾教主。俾掌聲，教主！多謝你啊，教主。嗱就4年前咧，即係呢個阿大亨嗰個辦事處咧，都係呢度附近嘅，不過就即係失足一如好鬼鼠嘅轉彎抹角咁樣啊！咁嗰個辦事處咧，就當時咧我都有常去嘅，咁都係喺翻呢一區啦，係咪啊？嗱，今日咧就係5區公投全民制憲，呢個公投制憲運動咧，即係研討城嘅公投制憲運動嘅總指揮黃洋達嘅辦事處開張大吉，咁啊好多人嚟賀你啦，係呢個必然㗎啦，係嘛？咁啊話晒總指揮啊，冇啲架勢點得啫，啱唔啱啊？所以咧，即係有時都係有分大細嘅，所以呢一個辦事處開張個規模比較大啲，係嘛？咁如果你輸撚咗，坑你個頭 ，OK？ OK， 咁你叫我講嘢，間中會語無倫次㗎。黃洋達嘅唔輸得先，黃洋達一定要贏先。我哋淨係聲一個字就係贏，係贏。講完啦。好多謝教主。國師贈我幾句好嘛？國師，稍為贈我幾句好嘛？一兩句啊！俾掌聲國師，陳雲。多謝大家。其實4年前啊，達競選嘅咧，我係好個心係好緊張嘅，覺得係好想佢贏，但係就爭少少。但係就之後，我見到達好努力，即係組織報紙、組織熱血公民，跟住係由頭嚟過，成個競選嘅根基慢慢再整翻出嚟。當然競選係其中之一，但係最重要係做我哋嗰個救港。同埋係香港自治、香港建國整個嘅宣傳同埋佈局，咁依家係到係最緊張嘅時刻，就係成立地區辦事處，跟住就係展開5區公投全民制憲嘅宣傳。咁喺呢度就係我冇乜特別嘢講啦，就係請皇天上帝祝福黃洋達，而且係保佑參選得勝。5區得勝，多謝各位。好多謝晒國師同。感謝國師，感謝國師。係啊，阿沈教授贈我幾句啊？贈我兩句啊？臨別贈。我明溝仔喎你。怪得我唔係政治人，咁啊見到你咁多年，我識你嘅時候都未有熱血公民，仲係一個網民主持咁啊。政治我唔掂嘅師，但係撐你嘅。過嚟啊！多謝，感謝晒。咁就差唔多啦，好嘛？咁我哋就開始我哋嘅儀式啦。咁就再一次感謝大家到嚟。一陣間我哋就會進行儀式啦，就會拜神啦咁樣。咁麻煩聲多陣間，阿李時安幫我做個剪彩啊咁樣咁啊。仲有阿牧師啊，牧師又走咗去睇嗰個啊，係咪啊？好快睇嗰個啊，牧師。咁就牧師一陣間我哋嗱，因為咧今日牧師就我哋一陣間唔好意思，我哋真係會做個拜神嘅儀式咁樣。咁拜神完之後，你帶領我哋又做個祈禱好唔好？好唔好？定係你想祈禱先啊？牧師你想祈禱先定係拜神先？不如你帶領我哋祈禱先啦，好唔好？牧師。係一陣間先啊，一陣間先。好。咁好，咁我哋就開始我哋嘅儀式啦。我而家差唔多嘅時候，咁我哋首先有請全民制憲運動嘅7位代表，黃洋達教主黃毓民、國師陳雲、鄭松泰、鄭錦富、方力、鍾景耀同埋代他張耀生嘅。咁我哋首先咧有請同埋國師陳雲咧，同埋黃洋達一齊咧，可以帶領大家上香嘅。大香俾阿國師揸住，係啊，跟住國師裝完香咧，上完香跟住就到啦，係啊，其他
代表人物都可以揸住支香。喂，望望鏡頭，望望。望一望鏡頭先，影相先。係啦，等我攞晒香先，攞晒。等啊，夠紙就唔好。夠先攞啊！好嚟。好，而家影相，各位朋友可以影相啊！望住鏡頭喺前面。其實等陣影多張先，而家再影個水媽過嚟。先影完未？好嘅，小朋友影完相，咁而家咧首先有請郭思籌或者帶領我哋上香嘅。跟住有請黃楊達上香。